太好啦！有疫苗券終於寄到俾我啦！唉，終於輪到我啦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vin，勁到時終於寄咗疫苗券俾我啦！我喺呢條片度咧，為你介紹究竟裏邊咧有啲咩喺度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出嚟睇下先啦。咁原來咧有4份嘢喺度嘅，我盡量為大家介紹啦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就係有疫苗券啦。有第一次同第二次嘅疫苗券啦，上面寫住我個名啦，同埋寫住第一次、第二次，咁應該咧係輝瑞或者係莫德納兩種是打一種嘅。不過個接種券上面咧係冇寫明係邊一種嘅，我覺得應該係我 book 嗰陣時咧先會決定我係打邊隻啦。好緊張啊 ！OK， 再睇下其他啦。呢個。你睇呢個 COVID-19 vaccination ticket will be sent to residents in Kyoto City。呢個呢，即係個大概嘅流程啦。咁裏邊寫咩呢？原來係咁樣啊！呢度原來寫明咗啦，就係60至64歲啊，或者更加高齡嘅人士啊，同埋長期病患者呢，就可以即時預約就去打針啦，打疫苗啦。咁其他人呢，就要喺8月之後啊，先至可以去預約啊，同埋打針。呢度寫明係8月之後啦。咁唔緊要啊，慢慢等下。咁同埋有啲咩呢？呢度係寫咩呢？預診票啊，呢度係有個預診票啊。咁即係可能叫你寫係有咩長期病患啊，有冇食緊藥啊等等嘅。咁去打針嗰陣時呢，就拎去俾個醫生度睇一睇啦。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嘅。最後有啲咩呢？就係話個疫苗呢係有啲咩副作用啊？有啲咩人係要打疫苗？有啲咩人係唔適合打疫苗啊？咁打疫苗之後發生副作用嗰陣時會點樣啊？要留意啲咩啊？同埋個疫苗嘅成分係點嘅，同埋詳細你就可以查下嗰啲有個 QR code 俾你去 read 嘅。OK， 原來咁樣嘅，有接種券嚟咗都唔代表你可以即刻去打針。咁我要等到去8月啦，應該。我唔係長期病患者，亦都唔係高齡人士咧，唔係超過60歲嘅。我頭先就睇咗新聞，就係7月6號嘅新聞，就話好多地方咧都係唔夠疫苗嘅，去約咗，譬如 book 咗100箱咁樣啦，只係嚟咗50箱咁樣，有好多地方。尤其是我而家住緊嘅京都市，佢都有一個新聞咧，就係話而家係唔夠疫苗嘅，佢會喺7月12號至到31號咧就停止去接受預約嘅，要係高齡人士啊、有長期病患啊等等嘅特別有需要人士咧，先至可以去 book 嘅。咁我睇到呢個情況呢，咁雖然而家仲未去到12號，今日係7月7號啦，咁我都覺得呢唔應該咁早去預約，咁就等啲老人家去打咗先啊，或者係等其他有需要嘅人打咗先啦。我就之後呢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我會繼續等到8月之後呢，再睇下新聞或者睇下其他宣佈啊，睇下幾時可以 open 翻60歲以下嘅人士可以打啦。輝瑞、莫德納兩種嘅，是但係揀一種，是但一種呢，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。等到8月都唔係好耐啊，仲有3個星期左右啫嘛。同埋唔知道你而家聽唔聽到呢？出邊係落晒大雨。而家7月呢，連續成個星期都係落雨嘅，好少會出去，只係去超級市場啊，買啲生活必需用品啦。我都唔係好講啦。日本呢度呢，就唔係好似香港咁，就算你衝去打疫苗之後呢，都冇機會俾你抽獎呢。就係譬如抽棟樓啊，或者係抽啲金磚翻嚟嘅，係乜嘢都冇嘅，只係呢俾你去打疫苗嘅啫。咁所以我都唔係好講啦。